人咯，Ultra可以改配置，以往所有車型咧鎖定嘅就冇得改嘅，梗係啦。當時預期80幾萬，而家50幾萬，足足平咗30萬喎，係咪先？人啊，嚟即改。原來咧就諗住攞呢個係黑色嘅手塊咧，黃色嘅機頭蓋，就感覺上咧就差咗啲。梗係黑色原色啦，原色嘅碳纖先符合佢氣質。隻鼻屎窿嘅同普通蘇七有咩區別啊？點解要俾多幾廿萬啊？係咪？係3月只行今日。聽講個雷總咧，兩會提出將綠色嘅車牌改成黑色或者白色，咁就正啦！你諗下，我部車黃色又黃又綠，真係不堪入目。或者你哋傳統嘅電車、汽車、油車應該係配咩顏色嘅車牌好睇？大家俾個意見，評論區就冇得再改啦。OK。假在中嚟啦！噔21.98秒，1548匹馬力，頂人咯！從零開始，重新選多次，使一次嘅錢可以買2次嘅車，你話幾抵 ？OK， 嗱就係呢個機頭蓋啦。係啦。我就要原來我揀咗黃色啊嘛，應該要揀翻呢隻碳纖維原色，咁先認拉花2000蚊包咗噶啦。係咪碳纖車頂1.7平方喎，25000抵啦。換咗嗰啲 BBA 公司冇10零萬，你掃佢唔低。包括個碳纖尾翼係咪先？嗱，包括側邊嗰個鏡都係碳纖嘅，24K 嘅金標都係送嘅，即係大包圍送噶啦。仲有呢個尾部啊，叫主動擴散器又送噶啦。好，揀車輪，車輪冇乜好變啦，肯定老閪都攞到鍛造啊，鍛造金色配金色，唔使講啦，係咪？1萬蚊肯定加啦。內飾咧呢個黃色好定黑色好咧？黃色好似太多啦，你覺得咧？嚇？但係黃色唔使加錢。係啊，一定要加錢嗰個先夠搶眼。咁又係喎，即係周街都有咁。打盲皮。誒，俾多3000蚊啦，雞乸都出啦，冇爭就豉油啦。咪冰箱仔一定要選喎，唔係見到你喂你下次冇冰箱，2000蚊嘅啫嚟噶嘛。咁又係，你諗下天氣咁熱，即係興合合咁，隔離有條女可以俾碌嘢佢冚。係啦。你哋唔好誤會，我係講雪條。你諗下邊雪條？我冰雪條。OK。老婆頸渴咁可以即刻懟過去，即刻可以。就算你嘈交嘈得幾興合合，乜嘢溫度都救晒落嚟啦。得可以。OK。背後有碳纖包噶啦，方向盤碳纖包，嗰個叫中控台碳纖包，呢啲包呢啲都係閒時免費。得啦，611900。好，覆盤先喎。覆食雪條嘅冰箱。OK。冇乜嘢啦。我哋碌柒。我鎖單之後預計36到39週，咁改唔改？我之前唔改嗰時係22週到26週，係5個月到半年喎。而家鎖咁咪到年底先可以提車。咁咪提咗過年啦？改定唔改咧？改啦，喺度掙扎緊。但係我唔驚唔改，到時提車嗰時後悔。你會後悔嘅。你睇下黑色嘅鼻窟窿幾型嘅。咁又係改一改啦。改配鐘。OK，禮成。基本上你哋可以睇到現車嗰啲都係冇挖窿嘅，冇挖窿同有挖窿係兩回事。冇挖窿就感覺好似你一台普通蘇七再拉咗2條拉花上去，咁俾多3000蚊得啦，點解俾多30幾萬啫？係咪先？冇錯，一樣係咁。OK。